我節目一有我講，我會講啲錢唔走，呢個咪就係事實咯。死啦！我哋幾多時剪呢個你啲聲啊？都唔係我剪，條片都唔喺我度。就係剪啊！你個仔剪啫嘛，戇係啊，佢鳩。仔剪嘅嘛。條片喺你個仔度，話我轉咗你把聲，轉完咗聲咩節目都唔係，根本從來都冇發生過呢件事。冇啊，冇發生過啊，根本。而最重要，其實剪你把聲都係合情合理嘅，因為個標題係咩？訪問張曼又唔係訪問黃國聰啊嘛。咁你講啲九唔搭八嘅，梗係剪夠你㗎啦。Part One 出咗之後啊，佢知自己衰咗㗎，跟住我神木同埋老鳳三個同佢商量完之後，我哋做一啲若我哋唔係話剪咗你，當其時我哋唔係話剪咗你把聲，我哋話做若干嘅刪減，係等到即係等到出邊唔好屌得咁勁。執大匪當時係同意㗎，唔好話同意啦，大匪當時係冇話反對冇話成㗎，咩事啊？係冇打交冇受傷嗰啲嘛？冇啊，冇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負責人可以過嚟啊。好，等我嚟。好，冇計嘅，我知道。哦，又係佢啦。咩事啊？哦，直播真冇嘢，我哋知名嗰啲知名 YouTuber 阿黃國聰先生報假案啊，應該係。係啊，就係知邊個報咩啊？啊？有嚟啊？係啊係啊，有嚟啊？係啊有警察啦，好得意佢好似離關離宿噶咯係啊，第二次嚟啦。哎呀，你咪打交啊你？喂，係咪你打交？搞嘢啊！係啊，好開心啊！喎。喂，但係報警好似係會有記錄㗎嘛。梗係有啦。有實名㗎嘛？唔係留電話嘅，有電話記錄嘅，係啊。係啊，嗱咁啊，大家喂，其實更加好啦，即大匪係都好驚你哋喎。唔係又未必係阿黃國聰先生嘅，你知佢貴人事忙啊嘛，可能嗰啲左右護法啊、四大天魔啊、咩咩啊？五怪六騎士啊、喂七世咩我都話啦七金剛啊，如此類推我咧。都話啦，我都話啦，阿俊仔，你一講佢揾屎，佢就即刻嚟啦。無敵揾屎手啊嘛！嗱咁即報係警。即係我今集我覺得我係做得正確咯，係嘛？即係其實就即係揾警察叔叔咧就冇用嘅，係咯，係咪啊？面對啊嘛，係咪啊？你成日話咩做人坦蕩蕩，又係你自己講嘅，唔好閃閃縮縮，係咪啊？回應人哋嘅問題。